混合埋一齊嘅。咁啊最出名咧就係應該係豐田啦，豐田嘅車咧就係，但係喺暫時嚟講呢，因為個成本貴啊，咁啊所以咧未能夠普及。咁但係我相信有朝一日咧，因為我哋都受到呢個能源短缺嘅問題啦。好啦，嗱而家咧就會有所影響。最緊張一刻啦，就係安全車翻入去嚇，重新啟動。哎呀，俾佢走咗出嚟添啊！係啦，掹翻開個距離喎。係啦，冇錯啦，佢跟唔翻上啦，呢個阿高添德。高添德可能個車有問題啊，佢直頭已經係唔見咗佢嘅車添啊，因為易家威上第2㗎啦。哇！跟住呢個日產又會冧計喎。咁多車冧計嘅今日做咩？係啊，今日天氣好好嘅喎，真係。高添德嘅車直頭埋咗修理站添啊。係，咁啊真係唔好彩啦。真係可惜喎。係啦，反而易家威就上咗去第2位添。真係莫非揸慢車揸唔掂？可能水滾嘅佢哋我真係。咁啊，盧啟峰喺第3。呢度嗰架日產就停低啦，佢話收工先啦嚇。今年係又多架喺葡京灣黐埋去，係啦。仲有一架江小兵啊。嗱呢個可能冇咁傷喎，江小兵架車。呢個出得翻嚟嘅，吞得翻出嚟喎。江小兵收到喎。江小兵入個後波，跟住咧立一立太出翻嚟，名次就好似坐升降機咁啊，連跌好幾位噶啦。呢架慘啲啦，呢架又係。而家都唔俾機會你噶啦，係啦，即刻勾走，真係。咁啊，益咗呢個63號啊！睇佢點指埋佢嘅先，完全錯晒線啊！易家威呢架車啊，係啦。咁啊，變咗江小兵係應該俾佢影響到，因為佢一見到你喺前面點咧，又唔知你會唔會彈翻出嚟啊？因為你一埋咗啲胎嘅時候，分分鐘會彈翻出嚟㗎。修定車，我唯有攞啲胎嚟做 break 啦。前一盧啟峰上咗第2位咁，第3就係黃家康啊，黃家康亦都威脅都係盧啟峰緊要噶。估唔到大會安全車之後大執位。係啦，咁啊有幾位車手亦都係要提早收工噶啦，好似易家威又埋欄啦高添德已經壞咗，追都冇得追。咁啊，反而而家2、3位咧就黐得好近都話走得咗黃桂華噶啦咁啊，第4位就楊全勝啦。咁啊，第5咧就殷卓偉喎。殷卓偉追得好快喎，因為佢開頭第一個圈有啲意外，跌到最後嘅。佢而家上翻嚟啦。好啦，2、3。賽會出示咗紅旗喎。咦，梗係有事發生啦！睇睇係咩邊度咧？係應該嚟講哇！冇諗到咁少車，係啦，咁少車，同埋啲車速唔太快都有紅旗啊！咁但係紅旗會唔會執行新例咧？今年係啦，應該會執行新例喎。紅旗就係咪因為過往紅旗就要埋 pit 嘅，而家咧新例就唔埋 pit 嘅，嗰啲車繼續行。係咁跟住按照大會嘅指示話，去到邊度停低。應該係頭先第一個彎嗰度啦，就係個 Primera 嗰度啊。之前佢停咗喺度啦，咁而家就大會就好似話係着火。着火，咁樣樣，係啦。我哋而家啱啱先嗱，就係呢個位啦。出呢個彎之後咧，就會見到噶啦。直頭停晒添啊要。係啊，而家個新例係規定咗係咁樣樣。大會指定要停咗喺嗰度咧，咁跟住咧，泊位係啦，一架跟一架，按照翻嗰個名次咁排翻喺度。咁然後之後咧，認為冇事嘅時候咧，安全車帶一個圈，然後先再行噶。咁樣分分鐘對於有啲戰車嚟講咧，再重新啟動咧，分分鐘啟動唔到咧，絕對不足為奇噶因為你鬥緊喺度車底着火啊！即刻咧，消防員咧就喺呢個車底噴啲滅火嘅泡沫先。嗱，咁樣情況咧就係即係話即係今年採用嘅呢個新例係啦，我哋第一次見就係。因為佢話係比較緊湊啲，咁如果呢一般紅旗咧就要埋晒 pit，又要重新起步咧，咁浪費時間同埋咧就係觀眾覺得悶啲喎，係冇癮啊。咁所以今次用呢個方法，
咁但係我有時諗咧，佢又話大會係可以俾佢啲工作人員啦，去同佢維修架車。咁而家可能近啲啫。佢從山上路，從山上路你點去維修咧？真係有個問題啦，真係。其實當時我睇到呢條新例我都拗晒頭，咁點樣去啊，大佬？點去啊？因為你澳門跑道咁窄，係咪先？你可能外國咧工程車可能可以去到啊，可能啦，因為佢路闊啦。但係你澳門啊比較難搞啲啊，即係你啊其實唔使維修噶啦，都冇乜機會啦已經。嗱呢部日產咧一起嘅啫喎。係咯。大會安全車一走咗之後，一起翻，跟住就已經谷到爆計啦。哇！谷到起晒煙，揦晒遮㗎啫。因為始終咧慢車狀況行咗成1-2個圈之後咧，因為而家好多車唔同咗，溫度唔同咗。溫度咧，因為佢好多時咧，好多都拆晒啲電子線㗎啦嘛，冇嗰個散熱風扇嘅。用撞風同埋用個水冷嚟去呢個散熱，咁但係你嘅車速慢咗咧，真係有影響㗎。所以點解話賽車就真係攞嚟賽嘅？係啦，行街車就真係攞嚟行街嘅。係啦。所以變咗加速嘅時候咧，啊架車適應不良。係啦，適應不良啊，真係。嗱而家啲車咧，我哋同埋呢架車嘅年紀又大啲啦，偏偏好耐啦已經。嗱啲車一陣間我哋會睇得到就停晒喺度啊！重新起動嘅時候咧，分分鐘會有咧3幾架咧啊，或者起動唔到都絕不為奇㗎嚇。咁樣喺呢個新例底下睇下點樣啦。係啦。咁啊，對於嗰啲即是話嚇落後咗嘅車手嚟講咧，都係一個喜訊嚟嘅。安全車帶翻啦，帶一個圈。好啦好啦。一定要啊！咁啊，真係時間啊慳翻好多喎！你咪話哦，因為你唔使埋片又重新起個步啊，順頭順路㗎。又可以慳翻啲油咯。係慳翻啲油，慳翻啲油。能源短缺啊！而家啲油貴啊。咁啊，大會打出嚟嘅指示咧，仲有4個圈咧，先至會完成呢場賽事㗎。但係因為紅旗之下咧，咁由大會安全車繼續帶翻佢哋再行先。因為而家都起碼要清理咗呢一架片咩拿先得啦。哇！雖然車少啊，但係話都幾多波折啊。係啦，真係估唔到啊！咁目前嚟講，應該係得翻10架車繼續比賽嘅啫喎。係啦。間呢個關鍵性咧就係話喺安全車一離開之後咧，啊其他啲車咧就大家都希望咧趁住呢個機會湧翻上嚟嘅，尤其是啊剛才比較落後嘅車咧，因為而家嗰個安全車帶領之下咧，變咗就縮短咗嗰個距離同嗰個頭車嚇嗱，最多係半條直路到嘅啫。哇！數晒啦，喺晒度啦，剩翻架車，兩隻手數得晒啦，10架車。即係其實嚇喺即係香港車手啊嘅賽事裏面咧，無論以前係旅遊局杯啊，或者係東亞運動會杯又好啦，都真係好少有咁嘅情況啊！即係個場面咁冷清啊！係啦，得咁少車啊，真係可能真係同個改咗個例有啲關係啊！即係1600、2000個問題。再加上啲車壞咗，有啲發生意外咁，真係造成賽道上真係買少見少啦。即係只要跑晒全程咧，都嚇最後都有個唔錯嘅名次啊！咁你話嗱講起啲車頭燈啦嚇，而家有啲波浪形嘅，咩形都有㗎，所以咧真係犀利。嗰啲因為嗰個技術嘅問題啦嚇，因為好多即係用啲用膠㗎啦嚇，已經唔用玻璃嘅頭燈。咁喺佢嗰個發展嗰個線條方面咧，就冇咁多阻滯，所以見到而家啲車頭燈咧好多都係不規則嘅。咁啊以前係方燈啊，一係圓燈啊，孖圓燈嘅啫，係咪先啊？興來興去㗎啦，係圓。係啦，但係而家咧波浪形啊、不規則形嘅燈咧都好多，同埋興咧就係呢個大燈咧成盞仔一齊出嘅，連埋個指揮燈嘅。即係你換個指揮燈個橛咧，你都慘啦，成個燈要換，成座要換，貴好多，又好陰功嘅。有好有慘，係啊，型啊係型啊，係靚好多啊！真係事實真係。同埋呢幾年又唔興嗰啲所謂嘅彈燈咯，以前揸個彈燈真係好威噶嘛，哇！成個扮法拉利咁啊，但係而家唔係啦，而家就彈燈嗰啲已經落後㗎啦，已經係60年代、70年代嘅產物嚟嘅，已經係。咁其實而家咧啲汽車製造商咧，同以前已經唔同啦，好多嘢咧都係嗰啲有啲原廠嘅零件商去同佢生產啊。你要邊個燈？所以你見到好似 fashion 咁，好似啲時裝咁。今年興咁嘅燈咧，所有咩牌子嘅燈咧，都係咁樣樣，係啦，冇錯啦。咁
咁其實而家由於呢個講呢個成本啦，成日好多車，譬如日本車咧，好多車就已經係佢啲零件已經係由國內生產，咁啊再運翻去啊。咁譬如你豐田有啲車啲 Corolla 嗰啲咧，啲大燈啊、啲 Tiling 咧，其實好大部分咧都係喺大陸生產。